Hello， 大家好，今日又同大家讲睇新聞啦。嗱，其实咧，即系近日咧，香港都发生咗好多啲持刀一系斩人啊，一系伤人嘅案件啊。咁啊，自从钻石山商场嗰单案开始，就唔知点解，即系特别多啊，即系唔系话差唔多日日都有，而系根本日日都有。咁啊，琴日就发生咗一单啦，就喺黄大仙嘅一个商场入边咧，咁有一个男子咧就持刀啊追住一名中学生嘅，咁啊好彩最后咧，即系呢个中学生就逃走咗，咁啊成功翻去自己嘅学校嗰度就避难报案。咁啊其后警方咧就即系去到即系嗰个现场环境嗰度咧就展开呢个追查，咁啊最后就好似话拘捕咗一名大约50岁嘅一个建筑工人。系啦，谂下到底发生咩事呢？咁啊就咁嘅。咁首先咧就逃跑嘅中学生咧就系16岁嘅，咁啊读中三啦。咁啊当时咧呢班中学生就一行好似9人嘅，即系9个人嘅。咁啊去到一间即系黄大仙中心嘅一个南馆嗰边啦，咁一间餐厅嗰个用膳嘅。咁佢就发即系呢班学生坐低咗之后咧，就发觉咧就对面台嗰个男人咧就系原来素有积怨嘅，即系之前咧已经系有啲摩擦噶啦。嗱咁啊，点解有摩擦咧？咁啊，原来即系呢班学生咧，咁啊早前都系食嘢时候咧，咁啊可能系攞餐嘅时候咧，佢杯嘢饮咧就倒泻咗落呢一个男人嘅阿妈度，系啊，即系个母亲度啦。咁啊，当时已经有几句争执啦，系啦。咁我唔知道到底系个男人脾气暴躁啊，定即系即刻屌，定系啲学生唔肯道歉啦。咁啊，已经系有争执噶啦。咁啊，於是乎咧，今次啊，即系琴日啊，就系第二次见面嘅时候咧，咁啊，两班人啦 ，OK， 咁啊，大家互相眼擎擎咁样。嗱，咁可能呢班学生咧，头先讲咗佢哋一行9人嘅，咁啊，心谂喂9个人，唔通射你咩？系啦，咁啊，於是乎咧，就系向呢一个男人挑衅啦，就系例如，好似就有个中学生就向呢个男人举中指啊，或者一啲爆粗啊，即系讲粗口啊，即系互相问候大家嘅亲人咁样啦。咁於是乎呢个男人咧大怒，系啊，呢个男人咧就系做一个建筑地盘嗰啲嘢，咁啊大家知道地盘佬咧即系脾气都几火爆啊，咁加上即系可能系非常孝顺啦，自己老母俾人哋泼，即系俾人哋倒泻嘢整湿咗嘛，咁加上而家即系呢班死靓 can 咧又喺度举中指又成，咁啊一怒之下咧就马上喺台面咧就攞一把刀定叉啦，我唔系好记得。咁啊！即刻追住啲，即刻即系指住呢班嘅契弟闹啦。咁啊，有即系涉事人啊，即系呢9个人里边咧，其中一个最大仇口嗰、那个，即系可能倒泻嘢个男学生咧。咁啊，大惊，佢啊马上就拔腿就四散啊！即系啲学生即刻走啊！即系钱都唔俾啦，即系食完嘢唔俾钱。咁呢个男人咧就追住佢嘅，系啦，咁一直追。咁啊，大家知道啦，即系始终可能系后生仔啲体力好啲啊。虽然佢做地盘啦，但系系咯，即系跑起上嚟个速度快啲啦。咁啊，最后咧就成功喺呢一个男人嘅追捕下走啦。咁啊，其后警方咧亦都拉咗呢个男人嘅。谂下成件事大致系咁啦。咁啊，到底边个啱边个错咧？呢个就自己定夺啦。嗱，我就觉得咧，即系呢个男人咧。即系个 EQ 似乎低咗少少咯，讲真，即系我觉得如果因为呢单新闻报咗出嚟咧，如果你系纯粹拗交咧，咁啲人都会觉得个男学生有冇搞错咁串，再唔系你直接去佢间学校投诉咯，虽然冇乜用咧，都系系啦，咁但系因为咧你自己立刀叉咧，其实好笨柒咯，我觉得咁样即系变咗系你一定系所有嘢都系你唔啱噶咯，系咪先？你想差佬就一定系拉你噶啦，系咪先？系嘛，即系万一你加上而家香港社会咁敏感啊，即系你通街持刀已经系一个，即系令到市民会有阴影啊，更加系对你系，即系第时上到庭个法官同埋陪审团都系唔会同情你嘅，基本上系啦，即系佢会觉得你一个危险人物嚟啊咁样，咁啊，所以我觉得就好笨咯，即系我觉得如果我系佢咧，如果真系好唔锯咧，你咪直接过去打拳头交咯，系咪先？打交佢哋咯，因为你拳头交你最点伤咧，你基本上都系罚你伤害他人身体嘅啫嘛，因为你持刀嘅话系。佢 charge 多你一条罪，持有攻击性武器啊嘛，啊同埋当众行为不检啊嘛，呢、這个意图伤人啊，好多罪入到你嘅其实。咁我觉得即系如果你打拳头交呢啲，可能最多系可能真系手下行为啊，或者各样那样啦。即系如果你唔系太伤嘅话啦，系咪先打佢两嘢？咁啊当然啦，可能佢觉得一打九唔够打，但系你叶问都打10个啦。哇，同埋即系呢件事因为扬开咗之后咧，即系。
你即係嗰間即係要你要同嗰間學校投訴咧，咁呢個學生都會賴嘢啊嘛，全部都係即係全部都見家長之類。咁我覺得就係有時有啲辦法唔使即係下下搞到咁咯，即係佢聰明人有聰明人嘅解決方法咯。咁而家你衰眼嘅咧，基本上即係太衝動咯。即係我就唔知做會唔會同做地盤有關，其實就唔係個個都咁嘅，以我所知。OK， 咁我就覺得即係脾氣火爆有個問題，同埋即係。即係要諗下後果咯，同埋咁唔抵咯，我覺得其實本身可能個道理喺你嗰邊，即係佢哋整濕你老母先啫嘛。咁其實我覺得係嘛，即係道理喺你度，但係而家咁樣你一立刀咪成件事錯曬咯。咁奉勸大家啦，即係喺呢個而家呢香港嘅風氣上咧，就係好容易會脾氣火爆啦，大家都。咁啊，我覺得有時做嘢之前要三思咯，即係諗下咁樣做嘅效果值唔值得，係啊，即係為啖氣啊，當然好多事，但係為啖氣之餘你要。衡量下个后果系值唔值得咯，呢个就我建议。我打拳头交系冇乜大问题嘅，虽然我唔建议啦 ，OK 系嘛。但如果有时真系忍无可忍咧，即系打还打就唔好立呢啲明显性嘅攻击性武器嘅，即系立凳嗰啲，其实我觉得都还算正常 ，OK。但系你啲利器嗰啲咧，就真系千祈唔好立啦 ，OK。咁就係咁咯，咁我哋今日条影片就嚟到先啦。咁其实都剩下另一单斩人，即系牛池湾斩人嗰单嘢都。其实都可以讲嘅，睇下大家想唔想听啦。嗰单都几特别。最搞笑系之后咧，即系啲差佬去洗太平地，反而仲要系票控嗰个俾人斩嗰个嗰条女。呢个都几搞笑，但系有机会先再讲，睇下听日冇新闻啦。如果听日冇新闻就讲呢单啦。OK， 咁我哋今日条影片嚟到先，我哋听日见，拜拜。